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所答，我係 Matina。端午節特輯，屈原投江，煮頭生十架，食粽之間有冇人真係得救呢？今日係咩日子啊？你個手機入嚟應該已經話咗俾你知，冇錯啊，係端午節啊！你可能今朝已經食咗3隻鹹蛋黃粽，中午睇埋個龍舟賽，而家仲係 IG 打緊卡。#我有艾草粽同埋龍舟都唔夠我餐得快，但係你食緊嘅唔止係粽，可能仲係一個令女好餓嘅你。屈原投江，表示忠誠，耶穌上十架帶來救贖。話說古代詩人屈原因為被人排擠，被國家放棄，最後傷心欲絕，我投江啦。佢投江係向世界講，我係清白噶，我有理想噶。詩篇69篇1節，神啊，求你救我，因為眾水要淹沒我。其實唔止係屈原啊，大衛都話我頂唔順啊，主啊，救命啊！但耶穌唔係因為冇希望而上十字架，佢係明知道會痛會死都照樣去，為咗你，為咗我。約翰福音3章17節，神差他的兒子降世，唔係要定你嘅死罪，係想你得救。粽係包住餡，十架係包住嘅係恩。粽有咩餡？蛋黃、豆沙、叉燒、栗子，甚至係有啲甜，唔知係咩嚟嘅嘢。粽係用嚟紀念屈原，唔好俾魚食咗佢。但十字架唔係歷史紀念物，係救你脫離永生嘅真實記號。耶穌上十架就係將自己包成永生救贖版嘅粽，撕開自己俾你食落去，唔係食飽個肚，係食飽個心。龍舟比賽熱血，信仰同行更勁啊！龍舟比賽齊心協力，節奏一致，先撐得快。同樣福音都唔係單打獨鬥嘅，係一齊 carry。耶穌做主飯，聖靈做節奏鼓，我哋做撐掌。你一句祝福，一句耶穌愛你，就係咁撐咗一塊板向前行。現實嘅 example， 端午節心都包咗落去。有年端午節，我哋去探望一個獨居嘅長者，佢一見到我哋拎住啲粽就笑咗出嚟，但我哋同佢傾下偈，佢忽然之間眼濕濕咁講咗一句：你哋今年唯一一個記得我喺端午節嘅人。我哋當時即刻冇搞笑啦嘅感覺，只係好想話俾佢知道，主耶穌今日都記得佢，差派人嚟愛佢。有時我哋以為只係送粽，其實係送一份嘅恩典，一句祝你平安，主就用嚟祝佢得救。今日反思，屈原投江唔係嚟救贖，耶穌十字架先帶住救恩。粽包住嘅係希望，但十架包住嘅係真理同永生。我哋今日可能食咗個粽，但我哋有冇諗過我哋心入邊裝咗嘅係咩呢？挑戰你唔好等到粽都涼晒，心都硬咗，主耶穌已經用十字架為我哋打開一個永恆無限 combo 嘅 meal 啦。我哋肯唔肯打開我個靈嘅粽呢？包住嘅再係罪，而係主嘅愛。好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，下條片見，拜。